弟兄姊妹啊，呢度話咧佢荒涼到係咩地方咧？甚至乎冇房屋同埋冇房屋嘅入口啊！弟兄姊妹，你去過呢個澳門係咪？澳門有一個叫大三巴啊嘛，係嘛？大三巴牌坊原底係咩嚟㗎？教堂。係啊，原底係嗰個教堂嘅入口嚟㗎嘛，係咪啊？咁所以佢可以冇咗嗰間屋啊，而家冇咗間屋，但係佢都可以留翻個入口喺度㗎嘛，係咪？但係咧，弟兄姊妹，你呢度咧，你睇下神嘅話形容話，佢哋荒變成荒場，到一個咩地步咧？冇房屋，亦都冇門口都冇埋，即係拆晒，徹底拆晒咁解，徹底拆晒。啊，弟兄姊妹，拆屋總係咁樣啊，最後尾先至拆嗰個入口。明唔明點解？一入去拆咗個入口咁點啊？自己都出唔到嚟。所以咧，我哋拆屋咧係咁嘅嚇，我哋由上邊開始拆起嘅，最頂我哋拆，拆到最後尾嘅時候嚇，佢所有啲嘢出晒嚟，拆埋個入口。但係喺呢度形容咧嚇，連入口都冇嘅嚇。好啦，咁他施嘅船隻點知道呢一個嘅消息咧？呢度就話呢個消息係響邊度嚟啊？基提地嗰度得嚟嘅。好啦，弟兄姊妹，乜嘢基提地咧嚇？基提地咧，其實咧佢係指着一個普遍啊，就響呢個愛琴海一帶嗰啲嘅島嶼，連埋嗰啲嘅岸邊嚟到講。因為佢哋經常咧都響嗰度有商貿嘅往來。嗰啲船隻咧都會將啲貨運嚟呢個島，運去嗰個島運去，因為島冇陸地啊嘛，冇路啊嘛，所以佢一定係靠船隻。咁所以呢度提到基提地咧，就係提到咧呢啲咁樣嘅島嶼，呢一啲咁樣嘅陸地嘅口岸啊。原來咧，他施嘅船隻喺度運緊貨嘅時候，經過呢個基提地嘅時候咧，就聽到呢個消息。聽到呢個消息咧，呢個他施嘅船隻就哀號啊，因為冇地方卸貨啦。生意做唔成。好，第二節，沿海嘅居民就係素來靠航海西頓嘅商家得豐盛嘅，你們都當靜默無言啊！嗱，弟兄姊妹，呢度話沿海嘅居民跟住後邊就形容啲沿海嘅居民啊，弟兄姊妹，你可以知道呢啲沿海嘅居民係乜嘢人啊？佢哋都係嗰啲係啦做生意嘅而且係靠海嚟到做生意嘅人即係都係做船運嘅都係做船運嘅。本來咧佢哋係咧靠呢一個嘅將呢啲貨運到去呢個推羅嘅地方嘅時候就發大達嘅嚇。呢度話佢哋得到豐盛嘅。後邊嗰個話你們當靜默無言弟兄姊妹，點解靜默無言唔單單係冇生意做，唔單單係冇心機弟兄姊妹，你記唔記得聖經舊嘅聖經裏邊咧有一卷書叫做約伯記記唔記得約伯記？當約伯咧神將佢所有一切攞去嘅時候，約伯嘅反應係點樣？約伯嘅反應係點樣？弟兄姊妹記唔記得？佢太太同佢講佢話你離棄神死咗佢算啦佢太太咁同佢講你知嘛？在約伯嚟到講，因為佢兒女已經死晒，係咪？佢所有牛羊僕婢都死埋，剩低嘅而家就係佢太太佢成個身仲生晒瘡，佢唯一支持佢嘅就係佢嘅太太。點知而家佢太太同佢講你離棄神死咗佢算啦即係連佢唯一嘅支柱都冇埋。所以呢個時候嘅約伯咧，聖經就咁講佢就撕裂佢嘅衣服，佢坐響爐灰當中，佢就默然不語。佢唔出聲到嘅地步咧，佢三個朋友從老遠而嚟睇見佢嘅時候，嗰三個朋友悲傷到不得了。結果咧，佢居然4個大男人坐響嗰度都唔出聲。所以弟兄姊妹，唔出聲代表乜嘢？極度悲哀弟兄姊妹，有冇試過悲哀到連眼淚都流唔到有冇試過悲傷到你唔知點樣反應弟兄姊妹，嗱呢種就係呢度形容。所以呢度形容嘅哀號形容嗰種悲慘形容嗰種悲哀，形容嗰種錯愕咧，弟兄姊妹，佢係用語言當中一啲最極端嘅說話嚟到講。咁所以咧，嗱你睇下，當推羅被審判嘅時候就係咁樣。大水之上第3節，大水之上西歇嘅糧食，尼羅河嘅莊稼是推羅嘅進項好啦，呢度咧西歇弟兄姊妹，我唔多解釋。西歇其實都係指咗尼羅河嚟到講嘅
即係話埃及所出產嘅糧食，埃及所有嘅呢啲嘅莊稼，最後尾原來運去邊㗎？原來都係運去推羅嘅喎。即係話咧，若果呢一個嘅埃及冇咗推羅嘅時候，佢就點咧？埃及最發達啦，叫佢發達嘅咧就係莊稼啊嘛，係嘛？即係佢，所以你記得喺舊約聖經嘅時候咧，當全地都饑荒嘅時候咧，啲人去邊度糴糧啊？埃及啊嘛，因為埃及有糧啊嘛，好特別嘅，埃及呢個地方好特別嘅，非常之特別嘅。原來埃及要發達啊，佢嘅糧食要賣得出先得噶嘛。原來佢運去邊度賣啊？原來運去推羅賣喎，即係推羅係叫埃及富足嘅。而家推羅冇咗，於是乎埃及咧大件事啦，所以後邊嗰度話咧，他作列國嘅咩啊？呢個他係指著推羅啊嘛，佢做咗列國嘅咩啊？大碼頭啊！弟兄姊妹啊，對香港人嚟到講咧，拍到一個好碼頭啊！弟兄姊妹啊，我哋個個人都了解係咩意思嘅弟兄姊妹，嗰日就係嗰日原來全個地中海一帶如果你要拍到個好碼頭，你就要拍去邊啊？推羅拍去推羅就係拍去個好碼頭，即係話你拍到個好碼頭你就發啦拍唔到個好碼頭咧，咁你就大件事啦弟兄姊妹嗰日原來推羅係咁樣好，第四節，西頓啊，你當慚愧佢話西頓啊，你當慚愧。點解西頓應該慚愧咧？弟兄姊妹，因為咧，我正話講過，西頓咧係一大嘅地方啊嘛佢係包括咗推羅呢個城啊嘛，所以西頓發達係因為有推羅，得唔得西頓發達係因為有推羅而家咧推羅冇咗啦，西頓應該慚愧。點解因為慚愧咧？弟兄姊妹後邊嗰度講佢因為大海説。這是海中嘅保障說，就是海中嘅保障說，我沒有劬勞，也沒有生產，沒有養育男子，亦都冇撫養童女。弟兄姊妹明唔明呢句説話意思明唔明唔明得我解釋俾大家聽下因為大海説呢個大海咧係指著推羅嚟講嘅弟兄姊妹，因為咧下邊嗰句説話就話就是海中的保障所以呢個大海咧唔係指著地中海講。係指著呢一個嘅推羅嚟到講嘅，因為推羅嘅影響咁大，好似咩咧？就好似個大海咁樣，所有人都要依靠佢，所有別嘅航海嘅人都要依靠佢，做生意嘅人都要依靠佢，所以佢彷彿好似個大海咁樣所以呢度咧就話大海咁樣講呢個海係咩咧？佢呢個海亦都係咩咧？就係後邊嗰個啦，海中嘅保障即係所有一切喺呢個海裏邊做貿易嘅人咧，佢嘅保障都係推羅呢座嘅城。而家推羅咧，佢就咁樣講。而家我冇咗你大件事啦點解你大件事後邊就講啦，佢話因為點解因為咧你西頓你冇劬勞過，冇劬勞即係冇乜嘢，冇劬勞即係咩唔係咩叫劬勞弟兄姊妹咩叫劬勞咩叫劬勞中文字嚟嘅咋呢個劬勞唔係生育之苦就係叫做劬勞生產之苦就係叫做劬勞劬勞生產之苦就係叫做劬勞，即係話咧呢一個西頓人咧，原來咧冇生產嘅即係冇仔生冇生個仔對唔住，冇生個仔所以佢後邊就講嘛，冇生產冇生產唔係話佢冇出產，唔係冇生個仔因為佢冇劬勞過嘛，所以冇生產過咯。既然冇生產佢自然冇養育過男子，亦都冇養育過童女啦，係咪咁其實佢真係講緊咩乜都冇做過但係佢發達即係話咧，弟兄姊妹西頓係一個喺陸地上嘅地方嚟嘅。如果咧佢要生存嘅時候，弟兄姊妹，佢一定要有人口嘅先至能夠生存。因為人口咧可以喺嗰度耕種，係咪？可以喺嗰度牧放，係咪？但係佢而家咧冇生養過，但係佢都發達喎。點解因為有推羅推羅出名嘅係乜嘢？係用我哋今日嘅説話講就係我只係過水濕腳弟兄姊妹，你明咩叫過水濕腳過水濕腳就係呢個世代嘅意義，就係呢個世界嗰一個嘅哲學最後尾嗰樣嘅嘢
弟兄姊妹啊，我識得好多人都係佢唔需要辛苦嘅，邊度使辛苦嘅啫？阿 A 就好辛苦咁樣去做，阿 B 咧就想買阿 A 嘅勞苦嘅結果，咁於是乎就點咧？我就同阿 B 講：哇，得你要呢啲貨物我有，咁我就走去揾呢一個好辛苦嘅阿 A 喂，嗱，我想買你呢個貨幾多錢啊？咁佢就話要100萬咁啦嚇，咁我同佢講：你呢啲咁嘅貨邊度值100萬啊？30萬啊！嗱，我而家有個買主30萬，你買唔買？買我即刻要，即刻俾現取，即刻揞錢嚇。咁於是乎咧，佢話：諗下諗下，又揾唔到人嚟買，好啦，30萬就30萬咁，俾咗30萬我。咁我咧就攞住佢嗰啲嘅貨，就去佢嗰度，去阿 B 度就收100萬。哇！原來你哋咁噶，我都已經過分嘅，你哋比我更過分啦！弟兄姊妹，呢啲就係咩咧？弟兄姊妹，你知唔知呢啲就係呢一個世代所有成功嘅人做緊嘅嘢？你知唔知啊？剝削勞力嘅，係啊，剝削人嘅勞力。弟兄姊妹，咩叫剝削人嘅勞力咧？按照聖經嗰個嘅原則啊，就係奪取人嘅性命。你想佢呢世人唔做得幾多件嘅啫嘛，係咪？佢係用佢嘅生命換翻嚟嘅，佢做嗰啲嘅嘢係用佢生命換翻嚟嘅。但係咧，佢生命唔應該係得咁少嘅報酬，佢就攞咗去。弟兄姊妹啊，呢個西頓人從來未曾勞苦過弟兄姊妹，但係佢哋卻富庶。點解？因為有人靠着呢一個推羅呢一種嘅世界觀。所以咧，弟兄姊妹啊，佢而家要慚愧啊！點解啊？因為都冇咗推羅之後咧，佢冇咗呢一個賺錢嘅源頭，於是乎佢係點啊？食都冇得食啊！係因為佢唔識耕種，亦都冇人耕種，係咪？唔識得牧放，冇人牧放，佢生存唔到啊！所以佢話你應該慚愧啊！所以弟兄姊妹，聖經咧原來我咁講啊，你細心去讀聖經，聖經俾人嘅原則好特別嘅。聖經俾人嘅原則咧，係用勞苦嚟到換取報酬，呢個係聖經俾人嘅原則。從第一個亞當開始你哋話佢受咒咗，但係弟兄姊妹，呢一個就係嗰個嘅原則。犯咗罪嘅亞當就係要汗流滿面才得乜嘢糊口。好啦，你話今日有幾多人真係汗流滿面先至糊口啊？人今日追求嘅係乜嘢？唔使做嘢，唔使勞苦，而唔單止要糊口啊嘛，係咪啊？弟兄姊妹，你睇唔睇到成個原則係違反晒聖經嘅原則啊？所以弟兄姊妹，我講過好多次噶，我話點解現代人咧咁多呢啲所謂現代人嘅modern chronic disease 即係現代人嘅長期病患咩血壓高咩糖尿病知唔知點解啊？係因為太舒服啊嘛，你唔肯流汗啊嘛。你又食得多咁啊點啊？腸癌咯，係咪？唔好笑啊！冚唪唥都係咁樣嚟噶，弟兄姊妹所以請你哋啊，信服神嘅旨意，信服聖經嘅話語，請你哋流下汗健康啲噶，你會健康啲。弟兄姊妹你睇下西頓就係咁啊，所以佢要慚愧。當呢一個嘅推羅被挪移嘅時候，第5節。唔單單呢一個嘅西頓佢話這風聲傳到邊度？哇！傳到埃及喎跟住聖經就話埃及人為推羅嘅風聲極其乜嘢？嗱，呢度用咗一個詞叫疼痛。弟兄姊妹，前邊有哀號，跟住有靜默無言，跟住有慚愧，然之後呢度咧有疼痛。弟兄姊妹，其實佢係有一個咧，即係嗰個嘅劇烈度係去到埃及係最厲害，疼痛。最厲害弟兄姊妹，即係話當推羅變成荒涼呢件事咧，弟兄姊妹係驚動咗整一個利益嘅團體。我用嗰個詞係利益嘅團體。點解咧？因為佢哋原底係靠西頓將佢靠呢個推羅將佢聯絡起上嚟嘅。個個人去到推羅嗰度都係因為推羅點啊？
發達啦，係咪啊？我只要有貨，然之後將貨運到嗰度嘅時候，我就喺嗰度可以得著財富啦。我就喺嗰度可以得著我嘅貨物嘅轉換啊之類啊嚇。但係弟兄姊妹，而家咧冇咗推羅，冇咗推羅嘅時候，即係話整個利益團體瓦解咗。所以弟兄姊妹帶嚟嘅係咩咧？係震撼性嘅悲哀。嗱，弟兄姊妹頭嗰5節係講呢樣嘅嘢啊。好啦。我哋一齊讀第6到第9節。推羅人啊，你們當過沿海的居民啊，你們都當開口。這是你們歡樂的城，從上古已有的，其中的居民往往傳句。推羅本是歡宴的城，他的商家是王子，他的買賣是世上的尊貴人。終於如此，是誰定的呢？是萬軍之耶和華所定的，為了滿足一切高傲的榮耀，使地上一切尊貴人被藐視。第二段呢一度咧，係講到推羅荒涼嘅原因。弟兄姊妹啊，一開始嘅時候咧，呢一章就將推羅嗰種震撼性嘅荒涼擺咗出嚟。啊，佢係唔係直接去講推羅點樣嘅荒涼？佢係藉着睇見呢個荒涼嘅其他嘅同佢有生意往來嘅人嘅反應嚟到將呢一個荒涼嚟到襯托咗出嚟，將呢個驚嚇性嚟到襯托咗出嚟。所以咧，去到第6節以後咧，我相信完咗第5節之後，個個人都會問啦：點解會搞成咁樣？係咪？點解推羅會搞成咁樣？既然推羅係一個商貿繁盛嘅地方，而大家又靠佢嘅緣故得咗利益，係咪？咁即係話咧，佢有冇敵人啊？冇啊，個個人去到都得到利益喎。嗱，呢啲係即係做生意嘅人成日發夢都希望係咁樣嘅，係咪啊？所以成日都話 win-win 啊嘛，係咪即係你又有得代，我又有得代，你又可以賺，我又可以賺，係咪啊？咁咪大家都開心啦，係咪？你開心時要我都開心先得噶嘛。唔可以阿孔冚唪唥賺晒嘅。係咪啊？佢冚唪唥着數晒咁唔得噶嘛，係咪？咁我就好唔開心噶啦嘛，係咪？咁所以咧，弟兄姊妹呢個世界咧以為佢以為一種咁嘅情況只要咧大家利益均衡嘅時候咧呢個世界就和平噶啦。嗱，弟兄姊妹，呢個就係呢個世界嘅哲學，唔係噶。請你記住，呢個世界背後有一位掌權者。萬有係根據佢嘅旨意而行，嚟到決定萬有嗰個結局係點樣。所以弟兄姊妹，第6到第9節咧就講到原因，因乜嘢好似推羅一座咁樣嘅城一座用我哋今日嘅説話講一座撈得咁掂嘅城點解會搞成咁樣？好，弟兄姊妹，第6節先知講喎。佢對推羅嘅人嚟到講，佢話推羅嘅人啊，你們當過到點啊？去到邊啊？去到他施去先知居然叫推羅嘅人咧走喎走去他施喎好啦，他施同推羅有咩關係咧？弟兄姊妹，18世紀以前咧冇人知道到底他施同推羅有咩關係我哋想到他施即係諗到佢遠啫因為嗰啲船經常都去到嗰度，所以咧你走佬梗係有咁遠走唔遠啦，係咪咁所以見到隻他施嘅船就好似約拿咁啦，係嘛就跳上去就走噶啦，係咪我一直以嚟都係咁樣嘅啫咁樣嘅領會嘅啫。但係咧去到18世紀末19世紀初嘅時候咧，因為咧有考古學家去到呢一個推羅嘅地方嗰度嚟到考古嘅時候，結果佢就發現到原來咧他施呢一個嘅城市點解都要特別提到呢個他施嘅船隊咧？原來他施咧係推羅嘅一個殖民城嚟嘅。弟兄姊妹記唔記得我開始嘅時候講過推羅佢除咗係一個貨物集散地之外咧，推羅仲係輸出佢呢一種成功哲學嘅一個城市原來喺佢所有一切嘅殖民嘅城市嘅裏邊咧，最出名嗰個就係他施，即係他施咧係最成功嗰個，好似香港係呢個英國最成功嘅一個殖民地，一模一樣弟兄姊妹，
所以點解當推羅被拆毀嘅時候咧，先知就話推羅人啊，你走啦，走去邊啊？走去他施啦。點解走去他施啊？因為他施就係你從前將嗰種哲學建立喺度嘅地方。你去嗰度嘅時候，你可能會複製翻嚇，複製翻你所有一切嘅喺呢一個嘅推羅所做，推羅嘅成功，推羅嘅繁榮，去嗰度啦。但係因為佢哋走嘅時候咧，所以後邊就講啦，佢沿海嘅居民啊，你哋都當點啊？哀號啊！因為佢哋走嘅時候，沿海嘅居民又點咧？你應該哀號。點解咧？因為從今以後，佢呢啲居民走咗之後咧，佢哋嘅船隊唔再埋你呢邊嘅碼頭啦，就去咗另外一邊噶啦。咁你哋咧就喺度就冇人理會噶啦。所以佢話你們當哀號。提到呢座推羅嘅城嘅時候咧，第7節呢度咧，原來講到呢個推羅嘅城咧，原來佢真係一個好多人嚮往嘅城嚟嘅。我哋讀下。你就知道佢點俾好多人嚮往啊！第7節話：這是你們乜嘢嘅城啊？哇！原來咧推羅呢座城咧係一個開心城嚟嘅喎，開心城嚟喎，原來歡樂嘅城啊嘛，係咪？你知唔知我讀到呢度嘅時候，我諗起咩啊？點解你諗起歡樂天地啊？我未去過歡樂天地，唔知歡樂天地開唔開心啊？我諗起迪士尼樂園啊，荔園唔係好開心嘅咋，因為年代啊嘛。係啊，我係記得我去荔園嘅時候唔開心啊，點解咧？因為呢樣又唔俾玩，嗰樣又唔俾玩，呢樣又唔俾玩，樣樣都要錢啊嘛，係啊，所以唔開心。弟兄姊妹，原來當日嘅推羅係一座開心城嚟嘅喎。弟兄姊妹，你想下，今日喺地上面所尋求嘅係乜嘢？係咪啊？點解你由呢個地方搬到去嗰個地方住啊？開心啲咯，係咪啊？點解97年嘅時候香港咁多人移民？點解89年之後香港咁多人移民啊？因為有個原因叫你唔開心特別89年之後咧，弟兄姊妹，我普遍我當時咧，因為即係喺教會裏邊服侍嘅時候咧，我見到弟兄姊妹咧係一夜之間咧成個樣變咗，叫我向主面前我好多禱告，我好擔心原底嚟聚會嘅時候歡歡喜喜嘅，但係咧一過咗嗰晚之後咧，弟兄姊妹你知我講緊乜嘅啦係因為錄音啊，所以我避免要講嗰兩個字。但係你哋都明白㗎，你哋都比我年紀大係咪？除咗在座一啲嘅啫。弟兄姊妹啊，我睇見因為有一啲人咧，佢開始擔心啊。弟兄姊妹，咩叫擔心啊？喪失喜樂啊！所以弟兄姊妹就點啊？走咯，係咪走去邊啊？弟兄姊妹，你有冇發現香港人走去邊啊？最多去加拿大，最多去邊個地方啊？嗰個叫做多倫多。弟兄姊妹，你知唔知多倫多被譽為全世界最好居住嘅地方以前係溫哥華嘅，但後來因為香港人去咗多倫多之後，就變咗多倫多。多倫多好唔好住啊？有冇人喺多倫多住過？有冇啊？住過半年，好唔好住啊？係啦，多倫多開唔開心啊？都弟兄姊妹啊，人喺地上面一直尋求嘅係快樂，人喺地上面一直尋求嘅係開心，要揾快樂嘅城，要揾開心嘅城。弟兄姊妹，所以信耶穌都要揾開心，係咪？你知唔知好多人唔響呢個聚會地方去嗰個聚會地方揾嚟揾去揾咗10幾20個聚會地方，你知唔知揾乜嘢？開心，啱嘴型，係咪？我唔係講笑話，真㗎，弟兄姊妹，我唔係同你講笑，因為我由7歲開始我就去禮拜堂，我去過好多唔同嘅禮拜堂。弟兄姊妹，你話什麼咩聖公會啊咩？對唔住啦不如錄音啦，是但啦個個都知㗎啦反正幾十年前開始乜嘢會密會連嗰啲你哋認為最 happy 嗰啲叫靈恩派嘅教會，
我同我太太去過嘅，嚇到我兩個女喊到咕咕咕咕。啊！佢哋開唔開心？開心啊！梗係聚會嘅時候，點樣好似我哋咁樣瞌眼瞓㗎？啊！跳舞唱歌都跳上張凳啊！開唔開心啊？哇！係啊！真係唔係同你講笑，跳上張凳啊！啊嚇！頂個暈低度醫佢。開唔開心啊？啊！人一直係尋找開心，尋找開心。嗱，推羅城係一個開心嘅城。啊！呢種開心係特別嘅，點解咧？因為呢種開心係從唔需要勞苦而得翻嚟嘅開心。嗱，弟兄姊妹，聖經好特別，信耶穌嘅人，你話有冇喜樂啊？啊，有冇喜樂啊？啊，保羅講噶嘛？啊，保羅講嘅，佢話你們要喜樂，你要常常喜樂。保羅仲有一句說話好特別嘅，佢話你們要喜樂。保羅佢話於我並不為難，於你們卻是妥當。咁所以好多弟兄姊妹咧就話捉住呢句說話就話做基督徒啊開心啊 happy 啊係嘛啊，咁所以我問在座有邊個呢個做基督徒係開心噶？好好啊！你哋發現做基督徒係開心係好嘅嚇，但係而家我話俾你聽呢種係咩嘅開心？當使徒保羅講佢話我話你要常常喜樂，於我並不為難嘅時候，我想問當時保羅做緊乜嘢？坐緊監，佢喺腓立比坐緊監。弟兄姊妹，佢係喺內監嘅裏頭。弟兄姊妹，按照《使徒行傳》嘅記載，佢係兩腳上咗木狗啊！弟兄姊妹啊，嗰陣時嘅坐監唔係而家，唔係坐前寨監啊！坐前寨監可以你想食和牛都得嘅，同佢講啊，我要食和牛咁啊得㗎，有和牛食㗎啊！弟兄姊妹啊，嗰日保羅原來坐緊監啊！真係唔係個個都好似你咁諗嘅。你唔好話我以前公司拉嗰個人去坐前寨監啊，真係俾佢激死啊！真係，揸咗少少錢係都唔俾啊！結果係點咧？啊，仲走去買架 Benz 喎，咁啊，於是乎咧唔係告佢咯，拉咗佢坐前寨監咯。嚇，點知咧？跟住咧，政府開翻張單嚟找數。係啊，韞咗佢1個月啫嘛嚇，但係佢所有食嘅嘢啊，佢啲開支啊，要俾翻錢政府。唔係呢個問題啊！弟兄姊妹，所以咧好有趣啊！所以嗱，保羅當時正係喺嗰個地方嗰度坐緊監，但係佢話喎，你要常常喜樂喎。佢唔係已經坐完監喎，我再講，佢係坐緊監。嗱，弟兄姊妹，正話我問弟兄姊妹，你有幾多個你係信主嘅時候啊？你作為一個基督徒，你係喜樂嘅咧？啊，冇錯，我哋應該喜樂。但係弟兄姊妹，呢種喜樂係從邊度而嚟咧？從來唔係從環境而嚟，係咪啊？嚇，所以我哋嘅弟兄啊，我哋大家都知啊，係咪啊？病到咁嘅樣，不至於死嚇。其實我而家先至講下，即係當佢病嗰日，我跟住為佢禱告嘅時候，喺主面前。其實嗰陣時咧，即係主已經俾咗佢我説話我嘅，這病不至於死，係為着我嘅榮耀啊！嚇，後邊嗰句啊，記住啊！所以咧，即係我哋嘅弟兄實在係蒙主嘅恩典係嘛？產生出呢種弟兄姊妹，你知我見過好多基督徒㗎。我最近去探一個弟兄，我冇同你哋講過，佢 cancer 到一個地步嚇，佢 cancer 復發cancer 向佢頸呢度所以咧乜都唔做得唔講到嘢，食唔到嘢，飲唔到水，呼吸有困難弟兄姊妹，若果你係咁，你點啊？係好合情理啊，係咪？死咗佢好過啦，係嘛？但係弟兄姊妹，你知唔知我哋探呢個弟兄嘅時候咧？我同我太太一齊去探呢個弟兄嘅時候，你從來未曾見過一個笑容咁燦爛。喜樂，但係喜樂喺邊度嚟？唔喺環境嗰度佢只能夠用不捨。佢話我心裏邊滿有平安。弟兄姊妹嗱，基督徒嘅喜樂係咁嚟，
唔係從環境而嚟。所以咧，嗰座城叫做咩？叫做歡樂嘅城，而且咧係從上古而有嘅嚇。嘅意義即係話咩咧？即係話其實個上古意思即係話佢個 origin 啊，即係啊佢呢座城啊，從開始嘅時候就係一座歡樂嘅城。呢個歡樂係咩咧？弟兄姊妹，呢個歡樂係從環境而嚟。呢個歡樂唔係從勞苦而嚟。啊，用我哋今日嘅説話講嘅呢種歡樂，從來唔係從十字架而嚟。弟兄姊妹，咁樣嘅歡樂咧，弟兄姊妹，結局係咩咧？嘅結局就係悲哀、就悲慘。啊，呢個就係推羅嘅嗰一個結局。好啦。